哇！買咗咩油？唔係係二抽，二抽做乜？好。因為佢哋冇標合嘅，其實應該唔會再係拽謝嘅啦。咁我哋揀最輕嗰套。哇！即刻就開啦，咩都唔好講啦，又係睇卡，拎張卡出嚟啊！拎住。阿媽係咪？唔係，嗰個係佢喎，佢都係輕梯隊嘅咩？Whopper 唔係重複嘅，唔係重複嘅。賊仔嗰個。你睇下，你把賊仔佢先，兩邊抽完啲，你把賊仔佢睇下先。最輕梯隊呢個有個特別嘅，就係佢唔講某一個位咧，下面咧有個位突嘅。OK。其他係全部冇到，呢個有個位係斜嘅。好啦。咁我諗下呢個係。出嚟睇下。好似有人整細個花名叫賊仔喎。賊佬啊！賊佬啊！佢入邊有個鐵絲㗎。俾鏡頭望下，好似都幾靚喎呢隻。可唔可以？我想講咧，佢係個袋咧真係有啲硬，即係有啲 Oh 嘢 my 喺個 God 豆袋嚟㗎。有冇得拆拎起個頭套啊？試下。係冇嘅，冇嘅。好啦，但好得意啊！用呢個賊仔同鏡頭講聲拜拜啦。拜拜，我要走啦。新一年賺多啲。